好，大家好，我係嘉禾老師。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一講咧寓言啊，朱子寓言故事咧有所謂本身意同埋衍生意嘅噃。咁我哋用咧揠苗助長嘅故事咧去講一講呢種嘅情況。咁咧我哋先講下咧，耿振東先生咧提出咗咧寓言咧其實有三個特點嘅。第一個咧就係個篇幅好短。第二咧就係講呢個言辭意，即係講得言辭講一樣嘢，但係意思喺第二度。第三係戲劇化。寓言通常咧都好唔係好長嘅啫，表達敘事只係借住去傳達自己思想工具，而且唔係枯燥說教喎。個故事係非常之生動有趣㗎。好啦，但係作為一個論述方式嘅朱子寓言咧，如果一旦脫離咗具體文本咧，或者係你自己抽咗出嚟獨立成篇咧，往往好多時間咧，我哋就未必知道作者本身嘅意思，而我哋都會賦予一啲新嘅思想，根據我哋自己人生閱歷咧，俾咗一佢新嘅內涵喎。寓言喺後人嘅解讀當中咧，經常都係作者寄寓嘅意思，慢慢就淡忘記㗎啦。而讀者賦予新嘅意思咧，好多時間咧慢慢就加強。如果我哋將作者寄寓嘅意稱做咧，就叫做原新意；將讀者賦予新意思咧，就叫做咧呢個叫做咧再新意啦。嗱，我哋先用莊子養生主一個好著名嘅庖丁解牛呢個寓言做例啊。作者其實咧寄寓嘅意思係循乎天理，依乎自然，由於無有，處於子虛嘅養生之道喎。但係多時間而我哋咧讀者喺閱讀嘅時候咧就會賦予佢通過實踐咧去掌握事物內在規律呢個嘅道理嘅。嗱，第二種方式咧就原生嘅意思咧，慢慢咧就俾再生意思蓋過，呢個確實意咧更加咧俾讀者所接受嘅噃。好啦，譬如韓非子嘅和氏啊，和氏獻玉呢個故事，大家都耳熟能詳啦。就講到卞和喺荊山嗰度咧，掘啊掘，掘咗一塊璞玉，佢先後獻咗俾楚厲王啦、楚武王啦。唉，但係點知咧，都俾呢兩位嘅君主認為石頭嚟噶，你呃我啊！先後咧，俾佢咧斬咗左右兩腳，直到去楚文王即位咧，唉，卞和抱住個所謂嘅璞玉，呢個荊山喊咗3日3夜，係嘛，眼到淚都乾埋咧，繼之以血咧，文王先知道，呢個都好，即係咧，覺得佢咁真誠就剖開咗嗰嚿石咧，攞咗個和氏璧出嚟啦，咁咪叫做和氏獻玉。咁但係佢原本意思咧，就係以一個玉帛咧，韓非子嚟講，玉帛係比喻法術，個和氏咧講到係法術之事，咁以和氏獻玉，哎呀，獻一個好好嘅法術嘅方式唔成功，反而咧遭惹到呢一個嘅災難啦。咁寄寓作者推行富國強兵之術嘅理想咧，其實都好艱難嘅。但係呢個意思咧，慢慢咧就俾讀者所忘掉啦。我哋咧更多時間會賦予一個再新意喺當中，譬如話美好嘅東西喺開始嘅時候，往往係唔俾人認同嘅。要掌握到真理咧，就應該唔怕犧牲，嗱，堅持到底。咁呢種講法咧，反為咧俾後世嘅讀者咧更加容易接受喎。好啦，咁我哋又講下呢個好熟嘅萬子公孫口上邊嘅揠苗助長嘅寓言啦。呢個寓言咧，其實咧，因為大家都太熟啦，我哋往往將佢生活化，就會講到話，呢個就係呢個寓言咧，就個寓意就係做事唔能夠違反自然規律。你咁樣去解釋，嗰人唔能夠話係錯啦。但係如果淨係咁咧，我哋就會咧忽略咗作者嘅原意啦。無形中咧呢個嘅寓言就會生活化，咁咧我哋就冇辦法睇到當中作者嘅內涵咯。其實孟子講水嘅寓言咧係要講一樣嘢，正言所謂浩然之氣咧係心內嘅之物，佢嘅成長要靠我哋自身咧逐漸去積聚培養噶，唔係淨靠外物去幫助噶。違反咗呢個規律咧，就會咧冇益，而且咧有害。好啦，咁最後我哋講到啦，朱子寓言咧，其實咧我哋原來有所謂原生意同埋再生意嘅噃。原生意咧好多時候往往受到再生意蓋過而唔俾人熟知。咁如果我哋能夠明白到原生意嘅意思咧，
其實先能夠準確咁理解到朱子運用一啲語言咧，真正要講明嘅道理嘅。咁希望咧今日呢個咧段片咧可以帶俾到大家一啲嘅提醒。如果大家呢段片有幫助嘅，不如一字我或者留言咧俾翻意見我。咁希望咧有機會再同大家討論一下呢啲喺文獻上邊一啲問題，等大家更加睇到當中嘅趣味啦。好，今日講到呢度先，拜拜。